呢啲我哋全部都係叫做一啲偏桃花同埋野桃花嘅一啲星。嗱，有好多女士咧，經常都問點解我成日都會遇到啲渣男咧？其實咧，呢個可以喺你嘅紫微斗數星盤入面咧揾到答案。嗱，假設你嘅命宮又或者係你嘅田宅宮入面咧，係會出現一啲星，我哋叫做咩咧？天姚星啦，或者咸池啦呢啲。嗱，呢啲我哋全部都係叫做一啲偏桃花同埋野桃花嘅一啲星。咁如果你出現呢啲星咧，你就會發覺，生命中經常都會有一啲咁嘅遭遇。咁當然即係大家會問啦，咦？咁點樣可以避免咧？咁樣咁其實喺無論八字或者紫微斗數嘅世界入面咧，基本上都係話咧，盡量避免早婚咯。咁因為你喺人生譬如拍拖嘅過程當中，你一定會累積好多經驗。咁如果你能夠去到28歲或者30歲之後 ，OK， 咁然後先至比較積極去尋找你嘅生活嘅伴侶咧，呢個對你嘅婚姻嗰個路途咧會有比較大嘅幫助。